千家話。咁頭先咧，主席都有少少講起啊，即係我哋究竟而家嗰個千堂千校進度係點咧？咁樣咁啊，偉聰牧師應該咧，大家同我嘅心情都一樣啊，即係因為而家已經7月中啦嘛，應該大家都好期待住，好緊張，究竟我哋新校係點嘅咧？係啊，即係你哋嘅心情咧，我都好明白，因為我都有啲期待，有啲緊張，究竟咧去到新嘅地方會係點樣咧？咁所以咧，為咗即係讓大家即係咧個心唔好咁樣跳得卜卜咁樣跳，即係咁樣，所以咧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最新嘅update 嘅一啲情報啦。咁咧大家見到即係呢一度就係喺個門口外面咧影住啦。啊，你見到咧即係循利小學嘅校名啦，已經咧安放咗喺即係一個好當眼嘅地方啦。OK， 嗱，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呢個角度喺邊度望㗎？啲足球場嗰邊就望過去學校咧，就係呢個角度啦。咁啊，再下一張相係啦，就係呢個咧。咁我哋再 zoom in 少少，即係再近啲咧，就會見到大廈呢個地下嗰個正門啦，咁樣呢個3個人嘅一個少少嘅梯級。咁入到去咧就正門嘅位置啦。咁大家見到仲裝修緊。咁另外咧就入到去地下走廊咧，咁就會係咧一條長嘅走廊。咁啊而家都繼續咧係做緊裝修啊、清理嘅工作啊咁樣。咁啊繼續即係喺度進行緊啦咁樣。冇錯。咁跟住咧，當沿住呢個走廊去到最盡頭嘅另外一邊咧，就係個電梯槽嚟嘅。咁之前如果大家有印象都聽過，即係校長講過，即係個電梯咧，其實都係即係佢又要維修啊等等啦，要去到咧8月，即係先至係可以咧俾人去使用嘅。咁我諗喺個過程，大家都繼續紀念啦，因為見到佢都封住咗，即係其實仲係需要去有好多安裝啊咁樣去做啦。好，咁啊，亦都大家咧上次如果有記得嘅話咧，就我哋有分享過，我哋嚟緊會有個祈禱室嘅咁樣。咁啊，其實咧中間即係祈禱室對出咧係咧而家仲進行緊嗰個咧運動跑道嗰個工程啊，咁所以咧就暫時仲進行緊，我哋都暫時未入到去。咁啊之後再有消息咧，可以再分享俾大家知嘅。OK， 咁啊去到4樓啦，亦即係咧我哋嚟緊咧我哋禮堂咧所在嘅嗰個樓層。咁啊大家見到咧暫時基本嘅裝修大致上都七七八八啦，咁啊當然仲有一啲少少嘅一啲執整啊、地板啊嗰啲咧嚟緊都會再做。咁大家見到咧係一個好長嘅走廊嚟㗎，所以我記得上次好似都 remind 大家，即係大家花少少時間，即係要啲早啲去呢個禮堂。冇錯啦，嗱呢一度咧又係另外一個角度啦，你見到即係禮堂嘅門口，咁跟住咧嗰邊喺左手邊咧就係有條好長嘅走廊嘅，咁就即係 lift 口咧就喺走廊嘅盡頭，咁所以咧要喺搭 lift 上嚟嘅話咧，就要行一條好長嘅走廊先至到禮堂嘅噃。咁啊，然後再入到去啦，就會係呢個咧我哋嘅禮堂啦咁樣。咁大家見到第一，哇個樓底高好多啦，已經大好多啦。咁同埋咧就係咧，我哋之前咧都有捐款人啦，咁咧都紀念住佢妻子咧，所以大家見到咧而家喺嗰個校徽下邊咧就有呢個以斯帖堂呢4個字嘅，咁啊都為住咧就係咧佢紀念佢嘅妻子嘅個名，因為佢妻子個名咧就叫 Esther 咁樣嘅。咁啊當然啦，即係我哋咧自己呢個教會啦，我哋都會有恩典和田呢個字樣咧，都會擺喺禮堂嘅門口嘅。咁啊，只不過而家暫時咧就未完工啫。冇錯冇錯。咁跟住我哋又睇下禮堂上面嗰個台啦。咁咧你見到呢度咧呢塊係咩嚟嘅咧？就係一塊所謂嘅 LED wall 啊。咁咧就係即係我哋而家咪用呢個投影機嘅，但係咧去到新校嗰邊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即係熒幕啦，好大嘅熒幕，我哋咧希望睇得即係舒服啲啦，大家。咁另一方面，你見到咧呢張圖就係喺嗰個禮堂上面個舞台嗰度影嘅。你見到個深度咧，比而家呢個深度咧係深好多、長好多嘅。咁所以咧，我相信到時咧，我哋都要啲適應啦。不過即係一個咁深嘅禮堂，即係一個舞台。其實有佢好處嘅，就係可以俾啲學生可以做多啲唔同類型嘅表演喺裏面啦。而即係我諗一個咁大嘅即係舞台咧，其實對於即係教會啊，日後如果有啲唔同嘅 function， 其實都可以咧喺呢一度去進行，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冇錯，咁啊，我哋又出去咧出邊睇下啦。咁啊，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嘅英文校名啦。咁啊，呢個角度如果冇理解錯，應該咧就係會喺維坊柏傲莊嗰邊咧望翻學校嘅時候咧，就會望到呢個英文名咯。冇錯冇錯。
跟住咧，我哋又睇下啦。嗱，我哋教會即係之前咧就冠名呢一個教學樓啦，就係循理恩田樓啦。咁我哋都特登影咗幾張相嘅，即係呢個就喺即係一個角度啦。跟住喺另外一個角度，你見到即係喺呢個角度影出去咧，右上角就係即係柏傲莊啊、維坊嗰邊啦。冇錯，咁啊，最後賣多次廣告啫，就係咧呢個千家娃嘅呢一個嘅部分咧嘅短片都會上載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嘅，咁啊有任何需要再睇清楚多啲咧，都可以喺嗰度再去睇翻，咁啊繼續咧為住我哋呢個千堂千校嘅工程咧，我哋嘅心一齊去守望嘅。Thank you，好，拜拜。